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OV 嘅排毒健康教練 Jason。咁今日咧講下3個我哋都市香港人咧好容易有嘅皮膚問題。第一個咧就係濕疹啦，第二就係生蛇，第三咧就係牛皮癬啦。咁原來咧點解我會想講呢3個嘅皮膚問題咧？因為我發覺咧就係即係太多身邊嘅人有啦，特別第二個生蛇啊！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咧？有多出面馬路巴士廣告都落咗好多，即係好多睇到好多廣告，都明星去做代言啦。大家打一啲生蛇針啊，咁大家就知道咧，原來呢家喺個香港裏面咧係越嚟越多人有呢個問題。但我發覺就唔係好多人知個病因係啲乜咧等等。咁原來咧我發覺呢3個嘅皮膚問題咧，原因都係根源於同一個原因去引發嘅。咁先講下濕疹先啦。我諗有啲人可能都唔知濕疹係啲咩。濕疹就可能你見到皮膚啦，有啲好痕啊、紅紅地啊、甩皮啊咁樣。咁患者都會覺得好痕啊等等，特別夜晚啊。咁所以其實咧，特別有啲小朋友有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啲家長都好頭痕嘅。因為咧小朋友有呢個問題啦，佢哋個自制能力又比較差啦，咁就不停喺度拗啦，咁個傷口又會爛咯，咁亦都越嚟越痕咯。咁就即係有個惡性嘅循環啦。咁所以好多家長佢哋會點做咧？其實都會試100種唔同嘅方法嘅，但係發覺咧，其實佢哋用嘅方法最後咧，結果都係好失望嘅。最後會點咧？最後都係翻去西醫嗰度，即係可能食下啲類固醇啦，搽啲類固醇藥。咁一搽嘅時候咧，皮膚會好翻嘅。咁但係咧用下嘅時候咧，嗰一刻好，但係可能1個禮拜之後咧，就會發覺係又翻嚟，甚至個痕癢嘅程度係比之前更嚴重。咁所以令到好多家長啦，甚至有啲大人嘅濕疹患者咧，其實都好氣餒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每一樣嘢咧，你要做得成功咧，都要付出好大努力嘅。任何嘢都係，包括處理呢啲皮膚嘅問題，嗰3樣都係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努力嘅方向係更重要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，或者去過一啲商場見到好搞笑嘅一幕，即係明明嗰對門係對趟門嚟嘅，咁但係你發覺佢係咁拉，咁就一定響噶嘛，到門拉得，拉唔拉得喐咧？當然拉唔喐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後面有人會好心提佢嘅話咧，咁可能你會提一提佢，甚至出手去幫佢，即係話其實呢個係趟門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努力嘅方向亦都好緊要。咁所以我認為咧，其實好多人咧喺處理啲皮膚問題咧，其實唔係唔努力，但係佢哋可能搞錯咗一個處理嘅方向。咁所以我想今日透過呢段影片咧，同大家去分享究竟咩先係真正處理呢3個問題嘅方向咧？大部分嘅家長啦，同埋有呢3類嘅皮膚問題嘅患者咧，佢哋表面去處理嘅咧就係皮膚嘅問題，所以好多人都誤解，可能係咪就係處理皮膚嘅痕癢問題就處理咗問題咧？但係其實有2大重要處理嘅問題嘅，就係其實佢唔係皮膚嘅問題嚟嘅，係我哋身體裏面免疫系統嘅問題啦，同埋第二好緊要就係我哋其實有一個錯誤嘅飲食習慣，令到我哋有呢個問題嘅。咁首先講下免疫系統啦。咁點解濕疹又關免疫系統事咧？其實可以理解成咧，我哋每個人身體都有免疫系統噶嘛，即係我哋散佈身體各個部分都有免疫系統嘅。咁其實可以理解成免疫系統係啲乜咧？就係一個國家啦、城市咁有佢嘅軍隊啦、警察啦、維持治安啦，即係見到啲壞人嘅時候就會拉咗佢啦、消滅佢啦，或者有啲人想入侵自己國家嘅時候就會即係攻擊佢啦。咁其實我哋免疫系統咧係有咁樣嘅功能嘅。咁但係你可以想象下，免疫系統咧有時佢都會擺烏龍嘅。擺烏龍係你諗起啲咩啊？可能諗起就係踢足球啦，即係踢咗入自己個龍門裏面，咪擺烏龍咯。咁原來免疫系統都會咁做，即係佢會認錯咗嘅，即係將自己人都變敵人嘅，就會攻擊咗佢嘅。咁可能就係對一啲可能塵蟎啦，即係啲無關痛癢嘅，可能係啲普通我哋食嘅食物啦，佢哋都當咗係敵人咁去攻擊嘅。咁所以我哋身體咧就會發炎去顯示出嚟啦，就好似即係有個地方有火警咧，火警鐘就會響咁解，即係呢個係一個佢哋好自然嘅步驟嚟。咁第二個生蛇又係啲乜咧？其實生蛇咧就係咧我哋免疫系統咧好弱嘅時候咧，令到一啲生蛇嘅病毒，其實就係一啲水痘病毒嚟嘅，潛伏咗我哋身體好耐嘅。當我哋免疫系統弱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突然間彈起身，即係好似你當我哋樓下嘅保安員啦，瞓着咗嘅話，啲賊開唔開心啊？即係賊佢一直就係等緊個機會，就係等個保安員瞌眼瞓嘅時候，咁佢哋咪可以入去人哋屋企嗰度爆竊咯。咁第3樣牛皮癬又係啲乜咧？牛皮癬就係第3個免疫系統失調嘅反應，就係免疫系統咧，你可以當佢都會飲醉酒嘅。飲醉酒嘅人，大家覺得佢平時嘅嘢講嘢係咪會講多咗啊？即係講多咗好多唔應該講嘅嘢啦，或者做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嘅。原來免疫系統都係會咁嘅噃。免疫系統佢飲醉酒錯咗嘅時候咧，佢會點咧？佢係不停落錯命令啊！落錯命令咧，令到皮膚咧係不停新增一啲錯誤嘅
皮膚細胞出嚟，咁就有形成好多銀屑啊！你見到好多喺街，你見到好多白色嘅皮膚嘅人咧，即係好多死皮嘅人咧，其實就係佢係一個銀屑病啦。咁所以呢3個嘅皮膚問題咧，其實都係源於免疫系統失調，而我哋嘅免疫系統咧有7至8成咧，其實都喺我哋嘅腸道裡面嘅。咁所以咧，亦都有一個新嘅研究方向就係腸滲漏症。腸滲漏症係咩咧？其實就係顧名思義咧，就係條腸咧，你可以當係穿咗個窿啦。咁你當其實我哋身體裡面條腸咧，我哋本身咧其實係好密嘅，唔會有窿嘅。咁但係可能基於唔同嘅原因啦，可能有啲人嘅情緒壓力啦、酒精啦、錯誤嘅飲食習慣啦，其實都有機會會令到我哋腸道有出現滲漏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哋食嘅嘢嘅時候咧，飲嘅嘢嘅時候咧，一去到條腸，去到滲漏嘅位置咧，佢會流咗出去邊咧？就係流咗出去我哋身體嘅血嗰度㗎，即係我哋周圍走啊，有啲我哋食嘢嘅殘渣喺度，咁所以我哋免疫系統咧就會幫我哋執漏啦，即係執翻咗啲咩我哋唔要嘅廢物咧。咁其實你可想而知，我哋嘅免疫系統好攰嘅。其實呢啲唔係應該佢要做嘅嘢嚟㗎嘛，佢變咗做清道夫，因為保安員要做埋清道夫嘅工作喎。咁所以你可想而知咧，其實免疫系統咧越嚟越攰之下咧，其實佢失去咗佢原先嘅功能嘅。咁第二個生蛇係啲咩咧？生蛇咧其實就係咧。佢本身我哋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生水痘啦？其實我哋咧一直有咧，其實呢個水痘病毒一直都係會喺我哋身體裏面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免疫系統係正常、係夠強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唔可以，免疫系統係唔容許佢出嚟咧破壞我哋身體嘅。但係當我哋免疫系統一好低下、好弱嘅時候，佢瞓着咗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係潛伏喺我哋嘅神經系統裏面，包括啲咩咧？好多時你會見到咧，就係喺左邊、一係右邊嘅手嗰度咧。一開始咧會好痕嘅，多數啲患者都唔係好覺嘅，即係可能覺得普通係咪食錯嘢皮膚敏感咧？咁但係咧再演變之下咧，就有一種電擊嘅感覺嘅。因為我身邊嘅屋企人有一個人咧就係有呢個問題，咁我見到係好慘嘅，睡眠就一定瞓唔到㗎啦，影響個工作度係要請假去處理呢個問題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咧，佢哋就會去睇醫生啦，食一啲抗生素啊等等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哋真正要處理嘅問題係佢哋免疫系統問題啊嘛。但係嗰啲抗生素啊等等咧，其實係冇處理到呢個免疫系統嘅問題，就係令到可能佢失去咗冇咗嗰個痕啊痛嘅感覺。咁所以其實佢哋真正要處理嘅問題都未處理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個總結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講解咗3樣嘅皮膚問題啦。大家知道原來唔止係皮膚嘅問題喎，原來係要處理一個免疫系統嘅問題。可能大家都好理解，咁免疫系統點樣先要變翻好？或者其實再諗翻，點解免疫系統會變咗差嘅咧？係咪可能之前咧，我哋一直有一啲飲食習慣係做錯咗咧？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啲濕疹嘅人都話可能係我爸爸媽媽有濕疹啦，咁所以我自己有濕疹都好正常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大程度上咧，係我哋真正繼承嘅咧，係爸爸媽媽錯誤嘅飲食習慣嘅。咁所以你會發覺咧，好多時啲小朋友咧，佢哋飲食習慣都係跟爸爸媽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當然啦，身體亦都會有同樣嘅問題產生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真正要建立嘅係一個正確嘅飲食習慣，令到我哋首先有一個好好嘅免疫系統。咁所以咧，嚟緊一集咧就係講解究竟有啲咩飲食習慣係我哋要改變嘅，有啲咩好嘅飲食習慣可以代替咧。咁所以咧，記得繼續留意我哋下一集啦。記得喺個留言區嗰度留言啦、讚好啦，甚至將影片分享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